你想象下，你個心臟每日唔停咁跳，泵出嘅血液可以填滿好多個泳池。最神奇嘅係，佢仲要逆住地心引力，將呢啲寶貴嘅血液送到你全身，由腳趾尖到最遠嘅腦部細胞。到底呢個細細個嘅器官，點樣施展呢個咁逆天嘅魔法呢？佢嘅秘密到底係乜？原來，心臟每次強而有力嘅收縮，都會產生足以將血液推高幾米嘅巨大壓力。呢股動能係將血液送往全身嘅關鍵，而心臟內部同血管入面嘅巧妙瓣膜，就好似一扇扇智能嘅單向活門，佢哋精準地開合，確保血液只會向前流動，絕對唔會倒灌。咁樣血液先可以沿住血管順暢前進，戰勝地心引力。但係，要將血液由手腳末端推返上心臟，單靠心臟壓力係唔夠嘅。我哋身體嘅靜脈系統都有特別設計，佢哋有好多細小嘅瓣膜防止血液倒流。最重要嘅係，當我哋行路或喐動時，周圍嘅肌肉會不斷收縮擠壓靜脈，好似泵咁幫助血液對抗地心引力，將血液推返上心臟。所以，健康生活多啲運動，對心血管健康真係非常重要。